Hello，大家好啊！呢度係模型玩具情報室，我係爆機啊！咁今次呢，就係想換阿炭治郎呢個袍。咁咧呢隻炭治郎呢，我覺得呢就非常之可動性係好高啊！咁但係呢，可惜你睇到啦，呢啲位呢真係一節節啊！咁我覺得就比較肉酸少少啦。咁雖然呢可以玩嘅，但係大家睇到呢度分到一塊塊，咁啊變到呢成隻睇到好唔自然啊！咁我喺某寶嗰度就淘咗呢件衫翻嚟啊！咁我覺得非常之好，而家即刻去拆咗出嚟啦！咁呢件衫呢，其實做工呢都唔錯嘅，都算車得OK 啦，咁布料都係厚厚實實，咁呢度呢會有個窿嘅，咁啊放翻你呢着落去用嘅。咁另外呢啲邊位啊，都係用翻啲鐵線去做啦，咁啊放翻你唔同嘅需要啊擺鋪嘅時候。今次做翻個教學啊，教大家點樣將呢件衫換上去炭治郎上面啊。好啦，咁啊，第一件事要將膊頭呢個位咧掹翻出嚟，就係啦，咁樣掹嘅，向上掹。咁另外咧，左手都係要咁樣做。好，咁樣咧就掹咗出嚟，大約係咁樣啦。咁另外手呢個手型咧都要掹出嚟嘅，咁啊方便一陣間浸熱水嗰陣時咧唔好整爛啊。咁另外要拆嘅就係呢三件袍啦，軟膠啦，咁啊直接掹出嚟咁就可以噶啦。咁啊三塊都係一齊掹出嚟就係好啦。咁啊向上掹就得啦，好似鏡頭裏面咁樣睇，係啦，咁樣掹，咁啊大約係咁嘅樣嘅。掹完之後大約就係咁嘅樣噶啦，前後。咁好啦，咁啊準備一個80度嘅熱水啦。咁啊，將呢兩個手呢，咁就浸大約5分鐘都已經夠噶啦。好，浸3至5分鐘咁樣啦，最好5分鐘啦。咁浸出，點解要浸熱水呢？就係因為方便可以掹出嚟易少少啊。將呢個件，最主要係頭先我指嗰個件掹出嚟啊。咁啊比較易少少掹出嚟。係啦，掹完就係要啲舊。咁另外一隻手咧都係咁樣做啦。好，咁掹咗出嚟，我哋係需要用到啲舊嘅。咁啊呢度咧，其實咧就要用翻呢個零件啦。咁呢度會有寫 R 同埋 L 嘅，咁兩邊嘅。咁大家咧睇唔睇到咧？鏡頭前面係啦，咁 R、L 咁大家要分得清楚少少啊，左右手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套翻咧呢個件啦。咁呢個件就冇分 R、L 噶啦。咁好啦，再套翻呢一個。咁呢個咧都係有分 R、L 嘅，左手右手嘅。咁啊，大家就左手安翻左手，右手安翻右手咁樣啦。安完咁啊，大約係咁嘅樣。好啦，咁啊兩邊我都拆咗出嚟啦。嗰個袍，咁啊大約咧就係呢個樣子啦。咁我哋即刻去着衫。咁咧去着衫啦，咁就要擺呢個 pose 啦，兩隻手向後拗啦。咁啊啲穿翻落件袍布袍嘅窿裏面，咁樣着咧就係會方便好多好多嘅，咁亦都唔會整爛件衫啦。咁着咗上身就係咁嘅樣噶啦。咁當然我都未整理好成件衫啦，落個公仔度啦。咁我即刻整一整先。好，咁呢度咧都已經係啦，着咗啦，咁平整好多啦，成件事就。背面係咁樣啦，咁啊啲位啊，其實就可以再拉得靚少少都唔緊要嘅。咁前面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度係會有鐵線啦，咁放翻你唔同嘅 pose 造型啦，咁啊非常之好啊。
好啦，咁啊，我擺咗 pose 啦，咁啊，雙手揸劍啦，咁見到啦，扭開嘅袍咧就可以做到好飄逸嘅感覺啊！咁比起隔籬嗰啲膠件咧，就再自然好多啊！咁唔知大家又中唔中意呢？大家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好啦，今集咧就係咁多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！記得 follow、訂閱同埋 like 我個 channel，拜拜。